Hello，大家好啊！金創意室內設計，今日同大家睇嘅呢係2人單位嚇，公屋就係230尺21平方啦，咁啊居屋呢就280尺嘅。咁先睇下個入戶呢個位置呢，咁啊做一組儲物櫃啦。咁啊儲物櫃可以擺鞋啦、櫃桶啦、台面可以用啦、儲物櫃雜物都可以擺晒上去嘅。咁啊呢個係雪櫃位嚟嘅。OK， 咁啊睇翻個洗手間，咁洗手間呢就拆咗原有隻門啦，做咗呢個 PD 趟接門，係啦 PD 趟接門。好，咁開咗之後呢，就見到啦嚇，側邊呢度呢就包咗個去水喉嘅，包咗去水喉。好啦，咁呢成個洗面盤櫃就轉咗方向啦，轉咗呢係呢一幅牆嘅。咁啊呢個係一個圓盤嘅做法嚇，攝影石台面啦嚇，咁啊再加埋上面有鏡箱嚇，3個大鏡箱裏面可以擺嘢嘅。咁啊俾大家睇下啲石面係啦，圓盤好啦。咁廳房呢就鋪咗600乘600嘅方磚係啦。然後呢度有組獅子櫃，咁啊連埋換鞋凳啦嚇，咁啊中空位啦，咁啊呢度位置呢深度呢會比較大少少，咁啊係掛衫嘅衣櫃嚟嘅。然後呢下面呢度就留翻俾你攝拖鞋啦。好，咁睇翻個廚房，廚房呢就係拆咗啦，做翻個窄角盤嘅形式嚇，高低級嘅嚇。呢度洗衣機、洗菜盤高，然之後呢，呢個煮食爐呢就低翻啲啊。咁呢嗰個爐呢有埋爐架噶嘛，咁就會相對呢好用啲嘅。然後呢做翻3個櫃桶嚇，加埋門仔，然後上面呢做咗不鏽鋼板嚇，不鏽鋼板嚟嘅嚇，跟住就吊櫃係啦，咁啊齊晒嘅，成個台面都係好闊落。然後呢，呢個就係電視櫃嚇，咁電視櫃呢就係地櫃加埋呢度有個床頭櫃仔啦嚇，咁啊上面呢個位置呢就係有個玻璃門嘅飾物櫃嘅，做翻啲層板嚇，層板咁啊俾你擺下一啲裝飾物公仔都可以嘅嚇。咁啊嚟緊呢個單位呢亦都係進入尾聲啦，會執翻個油漆嘅嚇，因為裝櫃嘅時候呢嚇，咁啊有少少瑕疵，好正常噶啦。咁啊油漆嗰度呢亦都會執翻色。好，咁之後呢呢個位置呢就係一個屏風嘅條子係啦，咁啊間咗一間可以遮翻個床頭位啦嚇，亦都有個空間感嘅，比較日式少少。跟住下面呢就係趟門嘅嚇，裏面可以擺嘢嘅。好，咁之後呢側邊就有4個格仔啦，開放格，咁啊俾你擺下嘢。咁呢張大嘅雙人床嚟嘅嚇，咁啊下面呢收納格掀起，亦都係可以擺行李箱啦嚇。咁啊呢個位置呢亦都有組床尾櫃嚇，床尾櫃到頂，咁啊衣櫃嚟嘅。好，咁啊呢度亦都有多咗個台面可以用啦嚇，咁啊成個設計嚇都顏色配搭都好啦，咁啊都係有啲日式嘅風格啦嚇，咁亦都係透氣嘅疏氣條隔山條作為屏風啦，咁啊大家可以參考下呢個2人單位嘅做法嚇，咁啊收鎖匙嘅或者未收鎖匙都好。亦都可以WhatsApp 我定55406496 55406496去查詢嘅，同埋報翻價嚇。多謝大家。